而家我由十字手開始咯，下一式咧就抱虎歸山咯。我哋點做咧？嗱，轉過去嘅，記得住啲口訣咯。合胯、扣腳、鬆胯、收腳、開胯、落腳、弓腿、蹬腿啦。呢個係抱虎歸山，跟住後邊咧好似攬著尾咁上翻嚟，回腰嗱，擠翻出去。落翻嚟，我再做多一次咧，你 keep 住啊！嗰個抱虎歸山講多一次嚇。嗱，我哋轉腰嘅時候咧，之前我哋講咗下盤啦，合胯、扣腳、鬆胯。嗱，收腳嘅時候咧，你又要打開呢個啦。嗱，見到開兩節，收一節，跟住嗱轉，咁咧打翻嚟。嗱，呢邊踩，呢邊咧就推翻出去。好啦，跟住嗰啲同呢個咧攬住咪一樣啦。嗱，你要假設呢度係握住佢嗰個手腕，呢度托住佢手踭，將佢一反落嚟，然後轉腰立掌，弓翻出去。嗱，又係同手先一樣啦，將呢隻手擺上嚟，沉肩墜爪，分開咗一隻手掌位，重心而後上翻去。嗱，跟住爪底看隨，又轉方向咯。記住啲口訣咯，合胯、扣腳、鬆胯、收腳。嗱，呢啲係咧，記住隻手咧變咗陰陽掌，本來你係咁樣嘅，去到咧就變咗陰陽掌，一個向住自己，一個掌心向住出邊。我又跟住鬆胯轉晒過嚟，落腳繼續。嗱，嚟到呢度上半部，隻腳就上咗嚟。你睇下呢隻手啦，嗱，呢隻手而家掌心向住我嘅，當去到嘅時候咧，將個掌心咧擺下邊下按壓落嚟，跟住上半部穿翻上去，穿翻呢隻腳。嗱，呢個咧我哋叫爪底看隨。到臉後，通常係打5個嘅，我今日咧我淨係打3個俾你睇下。提膝，轉去後邊，繼續轉腰推掌。嗱，正式嘅時候咧，呢個向翻上前邊，開兩節，收一節，鬆胯落嚟。再提膝，轉去後邊。嗱，落腳掌先，跟住要繼續轉，令到呢一隻腳咧轉翻上前邊。一路轉嘅時候咧，後坐。我哋打第3個。跟住斜飛勢啦，嗱，斜飛勢咧，重心腳一路咧要保持喺隻左腳嗰度，鬆胯落嚟，保持喺呢度啊，保護自己，呢個保護膊頭，呢個喺前邊。好啦，重心而家呢隻腳，將佢轉喺後邊。好啦，開始轉啦，轉嘅時候咧，個腰帶動埋呢隻腳，一路轉，靠爪裂。我再重複一次咧，嗰個斜飛勢咧，個口訣咧就係靠爪裂。假設呢一個咧係最後一個到臉後，鬆胯落嚟。好啦，嗱，先係靠喎，所以喺個膊頭嗰度靠爪裂。做得慢咧就係咁樣嘅。如果你做得快咧，人哋未必睇到係靠爪裂，但係啦，你自己知道咧，我係做緊呢幾個動作，定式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提手上勢，重心腳喺翻隻右腳嗰度踩翻上嚟，提手上勢，白鶴兩次，收右手右腳，鬆呢個胯，出隻右腳，重心腳仍然喺翻隻左腳嗰度，轉過嚟，鬆胯落嚟。轉上去，提手上勢，跟住流西咬步啦，唔講啦。鬆呢邊胯，唔係隻手指，唔係就係咁樣帶落嚟。你呢個落嚟咧，係鬆呢個膊頭之餘咧，鬆埋呢個胯，咁佢就落咗嚟啦。嗱，
你咁慢慢落嚟，咁咧你就轉翻去後邊開兩節，收一節，留上咬步，轉腰推掌，好啦，跟住咧海底針咯，上半部提劈插又提啦，提嘅時候咧，首先你留意住呢度咯，我手腕挑翻你上嚟先，一挑翻上嚟啦，慢慢起翻啦，一路上嚟嘅時候咧，跟住線通背啦，你要打開啦，好似一把線咁樣，收一收腳先，將個重心咧擺後邊，再鬆呢個胯咧，出翻呢隻腳，然之後咧好似一把線咧，慢慢打開，咁就我哋叫線通背，或者有啲人叫咧就線通臂。好啦，跟住咧翻身撇身捶啦。嗱喺呢個 moment 咧，你要掌變拳，跟住咧慢慢鬆落嚟，拳眼對肚臍，重心腳仍然喺個左腳嗰度。轉去後邊咯，又係嗰啲口訣咯，合胯、扣腳、鬆胯、收腳、開胯、落腳、弓腿。嗱，一壓落嚟，好啦，未完嘅呢個翻身撇身捶，嚟咗呢度之後咧，做兩個對拉，通過轉腰，一、二，好啦，咁只係做晒成個嗰個翻身撇身捶。好啦，嗱，跟住我哋做搬攔捶啦，之前講過啦，我唔再重複特別講啦。搬攔捶，上步攬著尾啦，向前行咯，有啲口訣咯，後坐、開胯、撇腳、弓前、踏實、上半部轉翻正、落腳、弓腿，好啦，攬著尾啦，行李擠按啦，掤掌心相對，你擠鬆手腕，按推翻出去，單邊合胯、扣腳、鬆胯、收腳、開胯、落腳、弓腿。嗱，呢個就係單邊啦。好啦，跟住雲手5個咯。首先開始嘅時候咧，做一做個合胯後腳收翻嚟先。嗱，雲手咧個口訣係咩啊？提掤轉按啦。嗱，我轉翻過嚟咯。提掤，當一轉嘅時候咧，一按咧就收腳啦。嗱，打咗個第二個提掤轉。嗱，我一按就開腳。嗱，留意一樣嘢啦，提掤轉按。轉嚟嘅時候咧，轉到幾多啊？啱啱呢隻手咧就去到呢個手踭呢個位，咁你就上翻嚟啦。我再做多個，好啦，跟住單邊高探馬，先個重心咧，二後攤開隻手。跟住鬆胯落嚟之後咧，靠個轉腰咧，將呢隻手咧收翻嚟，呢個咧就係高探馬啦。